今晚出去食大餐就去農家呢度食啦，真係一分耕耘一分收穫，但係鑊氣嗰隻鑊。出嚟食飯一定唔少得一個魚肚羹啦，見到我食得咁紅都知道我好呷醋噶啦。但係最頂呱呱嘅咧，一定係呢啲咕嚕肉啊！你睇下佢幾閃，我個仔辣住口啊都要食啊！合桃蝦球同埋小炒王一定係我哋嘅例牌噶啦。啲牛仔骨又甜又軟熟 Yummy！ 但係最正嘅呢，就係啲龍蝦炒糯米，真係好有鑊氣。仲食啲菜同埋個豬大腸，咁食完就飽飽啦。你哋有機會又嚟試下啦，下次再傾。如果你有意外傷害，你一定要揾魚律師啊！